Hello YouTube，歡迎大家收睇影片。我哋今鋪玩嘅就係一個聯合狩獵啦。咁而地圖就係胡景村啦，雖然大家都熟悉噶啦。咁我今鋪玩嘅蜘蛛啦，隊友玩嘅就係呢個邦邦啦。咁開局呢，咁我哋就向呢個大船嘅船尾行一行，揾人先，易揾人啊嘛。咁我哋開局就聽到耳鳴，見到頭頂有律師啦。咁我哋就見到佢走得啲遠，咁我哋唔繼續追啦。咁我哋見到呢邊有個先知，咁我哋夾住先，夜視一刀，好快啊！咁我哋就見到先知走遠咗啦。咁呢度就冇得放蛛絲，放一層又放失敗，小心打中塊板，冇辦法，咁只能俾呢個先知揸一板啦。咁我哋就打追啦，因為我啱啱見到呢度有3條友喺度啦，起碼咁我哋就見到呢個玩具箱啦。咁我哋見到佢隱身，跟住又跳落去放咗塊板，咁就唔理佢啦，踩板就踩板啦，就冇心追，先干擾啲機先。咁我哋踩完塊板之後就向海邊走啦，去睇下先知係咪到，跟住見到律師喺度，開局個律師喺度，我哋抽刀抽唔中，再打，咁就好簡單，咁攞咗刀啦。咁之後呢，再蛛絲閃面一刀，咁就唔好理咁多啦，咁就閃面一刀打刀先，就冇俾佢走得太遠。咁佢度就開緊地圖同我反兜啦，咁反兜見到佢啦，咁我就直接一噴唔理啦，噴咗減速佢先，見到條僵屍，咁就都唔理佢噶啦，咁死追條律師先。咁而家呢個高溫啦，呢個高溫係而家聯合狩獵嘅新模式。呢個模式大概就係有3種嘅，咁呢3種呢，就包括高溫啊、地震啊，同埋呢個風嘅。咁而家呢個高溫真係代表你有一啲交互動作，例如翻窗啊、翻板、掛凳啊呢啲呢，佢都會封你技能嘅。咁而呢一個地震呢，真係佢會喺角色腳底下會出現一啲圈啦，咁嗰啲圈就係嗰啲地震範圍啦，佢會導致你喺度抽搐咁樣不受控制。咁風向呢，就係有一片風啦，你可以逆風而行，你都係順風行嘅。順風行呢就會行得快啲啦，咁逆風呢就會行得好慢咁樣啦。咁我呢邊嚟到等呢邊都有耳鳴啦，咁我就喺附近架蛛絲，喺度放啲蛛絲啦。咁喺度叫咗先知，我諗住就等佢救，跟住就一刀打律師啦，打針對。之後我就再打一刀先知，睇下可唔可以逼佢隻雀仔出嚟。結果逼唔到，咁放棄啦，咁放去掛律師咁樣啦。咁掛律師嘅時候，我見到先知仲諗住過嚟吸料啦，咁我就過嚟諗住打幾刀啦，打唔中咁算啦，唔拖咁耐啊，驚律師整到嚟。跟住呢，我就放屍打刀，跟住佢就逼佢救人啦。跟住我冇諗住喺度扶你放手，我話佢直接繼續救咁樣。咁我就噴個蛛絲啦，咁我繼續追律師啦，噴。跟住先知嘅時候，你非常之好啊。跟住等先知嘅雀仔走咗，再打刀啦。跟住冇諗過喺度見到個蛛絲唔等人拖太耐，就會導致整個局勢唔係咁好啦。咁我直接掛啦。咁我呢邊見到呢個騎士啦，咁我就追下，跟住一齊追啦，順便跟住騎士直接拉波走啦。咁我都唔理啊，我都唔諗住點理佢。咁我諗住控一控機先啦。我見到個腳印啦，咁我就唔諗住控機住，咁我睇下個腳喺邊個。咁我望唔到，咁我打算咁我繼續控機啦。咁見到玩具箱打得到先啦，咁就咁打玩具箱之後呢，咁我就去買埋啲嘢，買個呢個強力劑啦，同埋個憤怒劑，等陣佢哋胃口都唔咁辛苦。跟住我估到佢收
已經好多講就啲切失常，以防佢哋收機收太快啦。咁我依邊就見到巨人啦，就見到佢睇個半血嘅玩具箱，咁我就打一刀啦。跟住佢開槍唔理，我有憤怒掣可以加快速度呢個雲加，或者咁我就會飛。咁佢途中又見到騎士佢哋，咁就唔理啦，照打啦。都唔知玩具箱飛到邊噶啦。咁我打完人下一秒就即刻諗到我去可控機先，因為而家冇人去理嗰台機啊嘛。咁我就去可控機見到個條香絲啦，咁追啦，跟住接近打一刀，跟住香水唔理，等個香水完，跟住諗住再打一刀啦，有一支香水，跟住香水完之後呢，就硬追啦。咁我都唔理啊，直接硬追，而家冇嘢做啊嘛，咁就只有人硬追啦。咁硬追完之後呢，發現追下追下追唔到，咁都冇辦法，咁只可以繼續追啦。因為嗰陣時我已經知道我唔追唔得嘅已經，咁逼晒佢香水走先。其實等陣開門前嘅話，佢有香水好麻煩，好頭痛嘅成件事。咁我再逼香水，嗰逼下發現我真係追唔到，我仲繼續逼打刀，咁算啦，打一刀咁就放棄啦，因為已經目標達成啊嘛。咁目標達成咁就繼續控機，因為我手上已經好翻啦。咁我就控機啦，咁我就唔打啦，直接踢機。咁踢完機之後呢，加速，主視加速，然後跟住打一刀，然之後打唔中啦，佢都斬唔到啊。跟住唔知台機邊度開嘅，我都睇唔清啦。咁都幾嚇人嘅成件事。咁我就見到有個人係啱啱隔離經過啦。咁我就追啦，主視減速先，之後拉波。咁我都硬追，唔可能唔追人啊嘛。因為我知道嗰門應該冇人噶。咁幫呢個遙控炸得好好啦。咁炸完之後呢，咁我就掛人啦。咁掛完之後呢，我就直接去追俾人捅死嗰個啦，所以我都唔知個係邊個嚟啦。跟住一見到魔術師，我就即刻回頭走，因為魔術師我一噴都噴唔死佢啦。我去追嘅玩具箱嘅話，我一噴再加一個刀斬，我直接打死佢嘅。跟住我呢邊我驚啦，我驚大門呢邊俾人開咗，跟住我再回頭見到有魔術師去救呢個玩具箱嘅，咁我就即刻放蛛絲啦，放蛛絲一層兩層，唔知魔術師有冇出雖然近，跟住冇諗到佢竟然一個槍打暈我，咁我就唔理佢啦。咁我就攰唔到玩具箱，我都唔諗住揾佢啦，揾佢就唔係佢份。跟住我冇諗過呢個着緊係呢個玩具箱啦，咁我就一個蛛絲，跟住冇諗過棘咗到從裡面，跟住發現咗條香絲，跟住又見唔到玩具箱喎，咁我就直接一噴一刀打死咗條香絲啦，非常之快速啊！咁我就掛上凳之後呢，就決定手死我隔離呢兩個嘅，咁手死啦，咁我就諗住保平啦，跟住發現一個耳鳴，我估應該係小木屋附近嗰邊傳過嚟嘅，我就加速劑啦，等陣跑快啲啦，等陣。咁我呢邊就死守啦，守到保平為止啦。因為其實點解我唔走？因為其實我知道附近有耳鳴，我都驚。咁我就一直喺度死守啦，死守到佢哋飛為止啦，諗住。咁守到佢哋飛晒為止，咁我直接走啦，咁都唔理佢哋啊。咁我都啱啱發現大門呢邊發生大戰，咁我直接向大門走啦，因為我估都拖唔到任何人啦。咁今鋪最後都平過啦，可喜可賀嘅，因為啱啱其實中間嘅時候其實都差唔多輸地啦，咁最後評估都非常之好啦。咁呢條片就差唔多完啦。咁如果中意條片嘅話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最好就留低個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